70載光陰，無數嘅回憶都埋藏喺呢一片土壤之下。當一雙好奇嘅小手輕輕撥開泥土，一段始於1956年嘅故事被輕輕喚醒。從最初簡樸嘅校舍，我哋便立足社會。呢度係我哋永遠不變嘅根，滋養着一代又一代嘅夢想。根深方能葉茂，扎根澳門，心繫祖國。我哋嘅胸懷隨住成長而日益廣闊，文化嘅認同同家國嘅情懷，成為我哋生命中最堅實嘅支柱。當枝頭開滿繁花，芬芳自會飄向遠方。我哋放眼世界，看桃李芬芳，綻放於寰宇之間，讓所學嘅知識化做貢獻時代嘅力量。故事仍繼續書寫。立足社會，胸懷祖國，放眼世界。